溶脂針，全世界最廢嘅醫美啊！呢個長年咧，所有日本嘅美容醫生咧都係咁講噶啦，長期居於榜首啊！溶脂針係俾咩人打嘅咧？唔敢做抽脂手術嘅人去打嘅。咁有啲咩醫生會幫你打溶脂針咧？就係啲唔識做外科手術、唔識做抽脂、對抽脂呢樣嘢唔純熟嘅醫生去幫你打嘅。之後佢哋先會咁推薦溶脂針呢件廢嘢嘅啫。當一個唔肯做抽脂嘅客人遇上唔識做抽脂嘅醫生，注定係呢位客人賭錢落海嘅開始啦。溶脂針咧就冇一個 promise 㗎，你唔會知道你要打幾多次，你要使幾多錢、幾多時間落去先達到你想要嘅效果，你唔會睇到終點嘅開始。但抽脂就唔同啦，抽脂你會睇到你抽咗幾多脂肪出嚟，抽咗幾多就係瘦咗幾多咯，就係咁 straightforward 嘅嘢嚟嘅。但我唔係話 sell 大家去抽脂一定要嚟揾我抽脂，唔係咁樣，我只不過俾大家知道，如果你揀溶脂針咧，你就要接受呢樣嘢，就係你唔會知道你幾時瘦到。同埋溶脂針咧有一個後遺症啦，就係越打得多咧，你啲脂肪會越硬嘅。咁所以如果有啲人將來係其實打算做抽脂嘅人咧，就建議你唔好鬥溶脂針啦，因為你抽脂嗰陣時啲脂肪咁硬咧，點抽啊？唔係抽唔到，係難抽咯。大家真係想打溶脂針，想試下溶脂針嘅話咧，會建議你打咩部位咧？就係面啊，面咧呢啲細嘅部位咧會比較容易睇得出佢嘅效果，因為集中打嗰度反而你會容易睇到佢嘅變化。但係你話原本其實已經好肥噶啦，想靠溶脂針去瘦落嚟，呢啲係冇可能嘅，真係冇可能。你哋可以留翻啲錢做翻啲有意義嘅嘢。